大家好啊，又係我作風嘅 Terry。嗱，今日咧就我又想同大家拍一條咧賣船嘅片啊。咁啊，而家咧我就比較少咧係賣二手船噶啦。咁啊，除咗嗰一隻咧就係 Saupa 呢個品牌啦，因為 Saupa 咧係我做代理嘅。咁呢一隻船咧亦都係 Saupa 嚟嘅。你見到呢一隻船咧係好特別嘅。咁啊，而家我買過兩隻嚟香港嘅啫。呢隻 Saupa 咧係叫做Gran Turismo 24 ，OK 或者叫 GT 24。嗱，呢一隻船咧就係 Saupa 嘅 GT 24，咁成隻船咧係24尺，咁啊25尺啦，你當佢。嗱，呢一隻嘅 model 咧就係同一般嗰啲咧，即係最唔同嘅。咁啊，佢最大嘅唔同係咩咧？就係呢一隻船佢嘅嗰一個嘅頂咧係非常之特別嘅。嗱，呢一隻嘅24Gran Turismo 24 GT 呢一隻嘅 model。究竟同其他船有咩分別？嗱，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擋風玻璃啊！嗱，由呢個角度影上去，你覺得係咪一個好前衛嘅一隻船？嗱，咁雖然咧呢隻船咧就已經係10幾年㗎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係未油過船底油嘅，即係證明一樣嘢，就係話呢一隻船咧一直咧都係擺喺岸嘅上邊嘅，咁啊。你見到咧個船身咧都係有少少嘅佢唔係花，佢只不過係嗰啲油咧係甩咗咧，咁佢咧就補翻啲色落去㗎嘛。嗱，個船殼咧個船殼咧就冇乜崩冇乜裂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呢隻船咧就噴油啊，咁所以咧就揩花少少嘅話咧，咁啊老闆就唔係好中意，咁然後咧就補翻一啲油落去，當然補完油咧就梗係有啲嘅顏色上邊嘅差別啦。咁但係對於成個船殼咧，你會見到咧，都係咧係冇油過船底油，好靚㗎。嗱，呢一部咧就係一部250匹嘅機器啊。咁咧就當然啦，喺新嘅時候，梗係靚仔啦。咁而家已經咧呢一隻已經10幾年船啦。咁但係同樣地咧，有壓水板，有水底燈。咁呢隻船咧就係2012年嘅啦，已經係咁啊，都10幾年啦。咁唔係一個好完美嘅船啊，因為咧而家已經轉咗第二手，咁啊 keep 得係麻麻地嘅，坦白講嚇。咁無論點啦，價錢反映就得噶啦。不如我哋上去望下呢一隻船嘅內籠係點咯。嗱，咁我咧就而家咧就上咗隻船度啦。咁你見到呢隻船咧，外邊嘅空間咧都係算唔錯嘅。咁但係呢隻船咧，佢當初第一個老闆買嘅時候咧，佢係想呢一隻船咧係想做 wakeboard 啦。咁啊又要 wakeboard，又唔想用一隻嘅 wakeboard 船，佢亦都想嗰隻嘅船可以做到 wakeboard，但係有個廁所嘅。咁佢自己咧就買咗呢一隻。咁佢咧就特別同佢安裝咗咧4個咁勁抽嘅大喇叭啊！咁咧就等佢咧一路玩 wakeboard咧，就一路咧就有啲好強勁嘅音樂咧去伴住佢滑水嘅。咁當然啦，而家得唔得？我唔敢肯定啊！我好耐咧都冇見過呢隻船，但係見到呢隻船而家嘅狀態咧，都真係咧係弱咗好多嘅。咁啊，無論點啦，而一隻20零尺嘅船，有個廁所嘅喺個市場上邊咧，亦都唔容易揾到嘅噃。嗱，呢個咧就係呢個船嘅船尾嘅位置啦。咁一個 U 型嘅座位，咁其實咧都啲乘客咧都應該坐得幾舒服㗎。哇！睇呢個subwoofer幾勁，呢兩個subwoofer，我記得當初嘅時候，佢淨係整呢套喇叭都整咗10幾20萬啊！咁呢一個咧，喺新船嘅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雪櫃嚟嘅，咁啊亦都咧係有洗手滴嘅地方啦。但係咧後來佢發覺個雪櫃咧都冇乜用啊，咁亦都咧係拆到冇咗噶啦。Saupa 咧，我都話咧 Saupa 嘅船咧，佢嗰個嘅設計咧係喺當年嚟講咧都非常之前衛嘅。咁你見到咧，特別係呢個標板嗰個設計咧，佢係做得非常之前衛㗎。你見到嗰啲線條係嘛？嗰啲標板好少船咧係會做到咁 detail 嘅。咁當然啦而家個船嘅狀態咧都有待咧係執翻正佢同埋改善嘅咁就睇
踩環啦，企喺度揸又得，坐喺度揸又得。咁而呢度咧就係入邊個位置啦。嗱，呢度入邊咧當然咧出邊好多嘅cushion咧就已經擺晒入嚟啦。個重點咧就係話咧呢度咧有一個係廁所。咁所以買啲二手船又唔係個 budget 咁大嘅話，又想話要有廁所，又唔可以太大隻嗱。咁呢隻咧就係你哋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選擇啦。有個廁所啦，咁亦都咧係有個洗手盆啦。咁呢個如果係啲 cushion 擺晒出邊嘅時候，亦都可以係有張床喺呢度啦。嗱，講真啦，呢啲20零尺嘅船咧，其實咧都冇乜嘢可以介紹到噶啦。咁只不過就係話究竟隻船嘅狀態如何啦，個價錢幾多啦。成日俾人問嘅就係話呢啲船有冇廁所啦。咁呢隻船唯一可取嘅咧就係咧一隻咁細嘅船都好啦，都係有個廁所嘅啫。咁有部 engine 啦，亦都咧係可以咧係提供到滑水嘅設備。咁原因咧就係話咧，你見到呢一個咧。呢一個咧就係我當年咧係特登同佢設計到，又可以有遮陰，又可以咧係做到滑水嘅功能嘅。嚟到而家咧，咁又要揾翻我去同佢賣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有二手船係 Sapa 嘅，你可以隨時咧係揾我，我會盡力咧係幫你推介。呢隻船我自己好公平地去講嘅話咧，船嘅狀態咧唔係完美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完美主義者嘅話咧，sorry 啦，咁你咧就唔好嘥時間啦。咁價錢反映咗㗎啦嚇。咁至於幾多錢咧？我唔會喺呢度公開講啦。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咁你歡迎咧係可以留言啦，或者咧係 PM 俾我咧都可以㗎噃。咁呢隻船如果你哋中意嘅話歡迎咧你哋係可以咧係讓我嚟睇下都得嘅。咁記住呢個完美主義者係唔啱你哋噶。咁OK，咁簡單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咁希望你繼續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咁如果你哋想知道多啲關於考牌啦，或者咧係遊艇嘅資訊嘅話咧，繼續咧嚟 follow 我呢個頻道啦，大家分享一下咧係玩船嘅資訊嘅。今日到此為止，拜拜。